大家好，周末愉快。我係劉生，上門樓啊。今日咧介紹一套無敵海景四房係可以供樓嘅，首付只需10幾萬就可以供樓啦。睇下呢個景觀，呢度係一套愛琴海嘅噸位四房，無敵海景嘅，前邊嘅視野係冇任何遮擋噶啦。哇！呢個景觀係愛琴海高層嘅視野非常開闊嘅，前邊冇任何遮擋。呢個陽台，陽台係弧形陽台嚟嘅，陽台好大㗎。呢個就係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大套間嘅，呢度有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跟住嚟呢就係個房間，呢個房間都係一線海景，好靚啊！呢個係私房或者係麻雀房，呢個有個廁所乾濕分離嘅，跟住細房間都係有海景嘅。跟住就到大廳啦，大廳係方方正正，好大間嘅大廳。到廚房，廚房呢都係一個方方正正嘅廚房，帶埋一個生活陽台。整間屋呢冇住過嘅，全新冇住過嘅。呢間屋啦，呢個另外一個景觀啦，望花園都好舒服㗎，望泳池㗎，呢度可以望泳池。整間屋呢就係介紹咁多啦，146個方嘅4房2衛3陽台，依家呢只需要90萬出頭。首付呢就只需10幾萬就可以供樓啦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就私聊關注劉生啦，唔該晒。